cross check 好耐都唔得咯。個仲一已經好大啦 ，cross check 好耐都唔得啦。佢又話嗰個鄭東烈嗰個我又睇到佢打啦，係好深啊咁樣嚇。唔係佢用轉身頂嗰個我專登嘅睇人，所以叫超官我要出場嗰場啊，我要出場啊，佢應該要罰佢。佢嗱，如果係 regular season 咧就一定罰，不過 playoff 咧佢就會罰嘅，因為如果嗰個撚樣係咩咧 unconscious 咧，真係俾你摳到個頭咁落地下，我就瞓喺度啊，係啊，冇影聲到。如果我就係啊，你話你咁講啦。Kevin 打Golden State， 阿 Green 瞓咗一陣，LeBron James 行過嚟攬過嚟你嗰度，用個手佢轉腳咁樣罰人哋話，罰人停咗一場啊，第6場就輸埋咁先。我話 superstar 咁講啦，唔係 superstar 㗎，佢連個冠軍都輸埋啦，係咪特登先？喂，你仲有乜理由嗰個呢個會開會啊？唔係嗰個口去開會，喺個四九四九你明唔明啊？阿 Green 個底花撚曬㗎嘛，屌你！阿 Green 個底花撚曬㗎嘛，阿 Green 個撚都唔係個底花撚曬，佢所有點嘢你要睇嗰個飛雲，佢已經瞓咗地下，跟住出咗街落。你點解要攬佢？喂，你老味，佢真係好冇嘅。嗱，第一阿 Brian James superstar， 第二阿 Green 個底花撚曬，屌你老母即反嚟嘅，可以講咁樣啦。咁佢係即反嚟㗎，但係佢冇打佢喎，佢撥開佢隻腳嘅喎。佢話你唔 intentional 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嗰個係 intentional 嘅 ，intentional people。可能係咁㗎啦，咁都得㗎嘛。所以變咗你話個優兒，就咗嘅。輸就係佢個場家嗰個輸冠軍咯。咁個問題啦，唔係邊個有4個 technical？ 有第2個 technical 就已經出場啦，第2個 technical 已經出場㗎啦。思算啦，你唔知就當時我哋就罰咗佢1場就已經，咁跟住咧嚟打嗰個咁樣你依家你都唔應該，就算你話吹咗雞喉佢偷嘅，咁你都唔應該罰，因為你做好急喎，後日就打嗰場波咯喎，嗰個 chairman 係主持嗰個會議喎，你個 vice 開個會喎，由佢決定咗之後或者場喎，全部呃你嘅。
game's great. Two. Oh.
6-4. Whoa. Picks up.
我你要射啦嚇！